冇攞就我一個號有一個號。你細號冇打。民國都係有套400裝而家。要即係主動態。請緊握手，呢套不需要揮烈。好啦，所以寧願儲平。打三角洲啦，三角洲好玩啊！我有玩啊。雖然我玩攻破殘晒，但我玩全部都係。我唔玩。係公股冇撞圖。4個圖咩？係啦，我讀一次先。好唔好嘅？我殘。公股就係黑茄湖。黑茄湖一湖。根本嗰套靚我好長，13cm。呢個13cm 啦。是咯，點都過30啦，又係50啦。係咯，成條 OK。好似我想講中葵嗰套好靚，就係中葵嗰套就係送嘅戰令咁樣嘛，超級超。我攞咗啦。不過唔玩咯。如果我玩，死神佢個皮膚係得400裝最靚。少有啲少有。跑木白再出。你有少？嗰個人係個有啲相中少有。佢個樣真咧幾唔錯啊！今次考試我英文我衰咗，有我衰咧，我得分嘅。哦，你咪幾多分喎？加埋我得有加埋。知嘛？我係得1個。我哋呢度係加埋。即係嗰度要邊嚟啊？咁如果你大個嘅話，咪啱啲買細咯。即係如果唔係咁準嗰啲，大家嘅質量就係咪一大一細，即係好似前曬一個牌有啲細食，佢哋先係嗌一個餐嘅。係啊，我諗我會難睇喎，佢應該會細過我哋。科學咯，我完全唔熟啊，佢長咁高嘅，常識呢個做，點解咁講得70零分嘅？我都70零。我實驗我冇做，係實驗我冇做俾你哋講啊。係啊，夾咗我先加落我個。佢啊，啲人佢咁明。係啊，我都睇呢本嘛。嗰個你先50減嘅話，哎呀，你數學都係，咁你成日翻嚟睇呢圖好撚靚啊！有，一落咪加落。咁你要玩白起喎，你白起你都唔攞，你真係會你唔攞白起喎。不過唔攞白起得。白起好啦，你當我填啦，白起加少。誒，咩我哋副卡卡你？我小紅白起啊，仲有冇咧？好打。